香蕉咧係我哋日常生活中咧好多朋友中意食嘅一個水果，唔單止係因為咧個蕉咧佢個味道比較甜啦，係嘛，好多人中意食啦，仲係因為咧呢個香蕉嘅本身咧佢個營養成分咧係稍為多少少，而且咧好多有便秘嘅朋友係特別中意食香蕉嘅，比如我阿媽佢都有便秘嘅情況，所以咧香蕉係佢經常食嘅水果之一。大家好，我係謝醫生。呢一期嘅影片呢，我哋嚟講講香蕉嘅問題。首先呢，我哋嚟討論下，究竟我哋每日食香蕉係有乜好處呢？第一點，從醫學角度嚟講，日蕉呢可以幫我哋呢降壓同埋提高免疫力嘅，因為香蕉佢個本身呢係含有比較豐富嘅鉀嘅，佢可以使呢我哋人體中過多個鈉離子排出，使我哋嘅血壓咧係降低嘅。另外一個咧可以降血壓嘅離子係鈣，所以咧我哋將香蕉切成一嚿嚿咁，將同含有鈣質嘅牛奶一齊放入果汁中打勻，就會成咗一杯比較好嘅抗高血壓果汁啦。另外咧，香蕉嘅蛋白質咧仲可以刺激我哋人體嘅 T 細胞分化，可以增強我哋人體嘅免疫力嘅。第二點，我哋飯前日蕉咧可以幫助減肥，同埋咧佢嘅成分咧係富含元素硼噶。我哋日蕉咧係容易填飽個肚嘅，因為一斤香蕉咧大約咧等於半碗飯嘅熱量，所以好多朋友咧都經常用香蕉咧嚟當減肥嘅食物。不過咧，我哋減肥咧係唔可以單係食香蕉嘅，我哋仲要搭配其他低熱量嘅食物，咁樣咧就唔會使我哋嘅營養唔均勻，咁就影響我哋身體健康，咁就唔好啦，係嘛？第二個咧，喺身體比較攰嘅時候咧，我哋日蕉咧可以比較快咁迅速咁回復我哋嘅體力，同時咧香蕉咧佢係含有一種幫我哋預防胃潰瘍嘅化合物，佢叫做五羥色胺，所以咧佢可以緩解我哋胃酸對胃黏膜嘅刺激，係一啲胃病嘅朋友比較理想嘅一個食嘅水果噶。第三點咧，香蕉咧佢可以幫我哋咧預防同埋緩解呢個便秘噶。咁大多數朋友都認為咧日蕉咧係可以有效咁幫我哋緩解呢個便秘嘅狀況嘅。點解呢？係因為大家都知道我哋香蕉嘅本身咧佢含有比較多嘅纖維，咁呢啲纖維咧就可以刺激我哋人體嗰個胃腸道嘅蠕動，增加我哋糞便嘅體積，佢又幫助我哋排便嘅。但係咧，其實咧我哋食錯香蕉咧，如果食得唔啱咧，唔單止唔會緩解我哋便秘，反而使我哋嘅便秘又更加嚴重。呢個又係點解呢？係咪？咁接着嚟講呢，我就醫生同大家講講點解有啲朋友佢食香蕉明明係為咗便秘嘅，想我哋預防同埋緩解便秘嘅，點解到最後反而加重我哋嘅便秘呢？其實咧，香蕉咧呢種水果咧係富含纖維素嘅，食咗佢從理論嘅角度嚟講，的確係可以有潤腸通便嘅效果。但係咧，前提係呢係一個成熟嘅香蕉。如果呢個香蕉佢冇熟透嘅話，食咗係起唔到呢個作用嘅，反而會加重我哋便秘。之所以會出現咁樣嘅問題咧，係因為未成熟嘅香蕉裏邊咧，佢含有大量嘅油酸，呢種成分咧，攝取入到我哋人體之後咧，佢會使我哋腸道內本來就乾硬嘅糞便咧，就變得更加結水，佢導致嗰啲大便咧更加乾燥。咁樣一嚟咧，嗰個糞便咧就唔係咁容易排咗出去啦，咁樣就造成我哋嘅便秘嘅加重啦。所以咧，好多朋友佢係想食香蕉嚟緩解我哋便秘嘅話咧，首先你要揀啱條蕉，你一定要揀一個係成熟嘅香蕉嚟食，而唔係
有可能喺市場上好多係被催熟嘅香蕉，咁樣可能係起唔到咁樣嘅效果，反而會加重我哋嘅便秘嘅。因為便秘咧非常常見，咁接下來咧，謝醫生又教大家如何係正確咁緩解我哋便秘咧。首先咧，我哋要早上要定時排便啊，即管喺早餐後咧，我哋就可以嘗試上廁所啊。因為呢段時間咧，我哋嘅結腸咧，佢嘅推動動作咧係比較活躍嘅，係比較喺我體內咧係比較容易幫助大家喺呢個時候排便嘅。如果你不管有冇排便便意啊，我都建議你喺呢個時間咧養成一個排便嘅一個正常嘅一個生物鐘反饋。咁排便嗰陣咧大家都要集中注意力唔好睇下手機啊，或睇下報紙啊。另外咧喺排便嗰陣咧，我哋有便秘嘅朋友，如果係蹲廁所嘅話咧，佢呢個時候咧佢係蹲喺嗰個廁所嗰度咧，佢係比坐喺廁所咧咁有利我哋身體形成一個排便嘅角度嘅。所以咧，我哋坐喺嗰個馬桶上邊咧，我哋可以喺雙腳咧墊嘅嘢將個雙腳墊高，都係有利於我哋促進排便嘅。另外咧，我就建議有便秘嘅朋友咧，都可以多食啲蔬菜雜糧多食啲雜糧係包括一啲燕麥啦、玉米啊，蔬菜係包括芹菜同埋韭菜啦。仲有一啲順暢通便嘅食物啦，比如蜂蜜啦、芝麻啦、核桃仁啦、酸奶啦咁樣。咁便秘嘅朋友咧，平時都要注意少飲啲濃茶同埋咖啡嘅。仲有咧，便秘嘅朋友咧，一定要加強鍛煉。有好多朋友係因為便秘咧總係唔中意喐所以佢係缺乏鍛煉嘅。如果我哋咧出現咗便秘咧，我哋積極咁動起嚟通過鍛煉，咁其實我哋鍛煉咧係可以使我哋嘅胃腸道蠕動咧，佢嘅速度加快，可以加速我哋排便同埋防止便秘嘅。另外咧，好便秘嘅朋友咧都可以保持一個規律嘅生活，因為規律嘅生活咧，佢唔單止咧我哋要睡眠有規律、飲食有規律，仲係包括一個排便有規律嘅。我哋每一日咧定時咁去排便咧有冇排便都好，我哋呢個時間習慣係蹲一蹲廁所係嘛，有可能咧佢就可以幫我哋咧蹲出大便嚟嘅，咁樣對我哋身體係有好處嘅。仲有咧，謝醫生都提醒各位便秘嘅朋友都要飲足夠嘅水，唔好等到口渴嗰陣先飲水。呢個時候咧，我哋身體已經處於一個缺水嘅狀態啦。喺我哋之前嘅影片都講咗飲水嘅問題，大家如果有興趣嘅可以翻之前嘅影片嗰度睇下。如果嚴重嘅缺水咧，佢會加重我哋便秘嘅，最好咧就少量多次咁飲水飲水嘅次數越多越好。所以咧，其實緩解便秘嘅方法係有好多嘅，但係咧要必須正確，我先幫我哋緩解便秘嘅，包括我哋食香蕉。大家好，我係謝醫生，希望呢一期嘅視頻咧對大家嘅生活有幫助嘅。